嘿，大家好！今日咧，中神嚟到中山石岐區嘅奇拱片區，介紹一個筍盤俾大家，就係我身後嘅呢個美能春天。咁呢個盤咧，從18年開賣到而家啦。咁現時係清緊佢哋當初嘅一啲保留單位，單價做得非常平嘅。而家最平一套咧就8000幾單價，咁計到總價咧81平方嘅兩房單位，只需要66萬，你就可以買到啦。咁可以話係以一個鎮區嘅價錢買到城區樓盤。咁城區同鎮區最大區別就係二手市場，因為鎮區好多地方咧，佢供應係過剩嘅，咁就造成咧你買完之後，到時候想賣出去咧可能會比較困難。咁大家可以睇下而家美能春天呢幾期嘅入住率，基本上咧都喺8-9成以上嘅，所以有一定嘅二手保障。跟住樓下咧係會有非常豐富嘅配套嘅。咁我呢一個方向望過去咧，就可以睇到華僑城天鵝堡。咁作為奇港片區曾經嘅明星配套，佢嗰邊咧係規劃有非常大型嘅商業，而家已經建成嘅一個遊樂場。遊樂場嘅旁邊咧，就有香港街坊非常關心嘅一個港澳直通巴士嘅站點啦。你住喺呢一度咧，行路過去就可以搭到巴士返香港。咁喺華僑城嘅隔離咧，就會有我哋嘅中山北站啦，可以坐返輕軌去到珠海、廣州呢一啲大城市。同埋北站嘅旁邊咧，而家有塊地係建設緊嘅，咁嗰邊咧就係我哋未來中山城區嘅山姆會員店。我知道好多香港街坊咧係中意去山姆入貨嘅，所以住喺呢一度咧都非常方便啦。咁喺我哋小區門口呢個方向一路落去咧，大概800米就可以去到旗江河邊嘅。咁中山政府對於旗江河嘅規劃咧，叫做一河兩岸嘅一個整治啦。咁沿住河邊兩岸咧都會做翻一啲公園嘅。你到夜晚過去咧係燈火通明嘅。咁平時咧食飽飯落樓去到河邊咧散步吹風，非常舒服。而且河邊咧就係大順時尚家園，佢樓下咧亦都有成條嘅商業街嘅規劃。有埋我哋中山嘅一個名店啦、根哥美食同埋一啲火鍋城，所以有非常多豐富嘅消費選擇喺呢一度。咁小區嘅大商基本上已經係開晒鋪頭做晒生意嘅。除咗我哋日常需要買嘢去到嘅便利店之外，仲有一啲按摩揼骨飲咖啡飲酒嘅地方，所以呢一個區住落咧係非常之有生活氛圍嘅，咁都會有一定嘅二手流通性。咁現時賣緊嘅價錢咧又足夠低，所以就推薦俾大家。咁具體內容又係點樣？我哋而家入小區帶大家去睇一睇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入到美能春天嘅小區入邊。咁呢個小區其實都比較簡單嘅，就咁大嘅一個地塊啦。咁中間咧全部都係別墅群，有雙拼有連排。然後佢嘅樓距就非常遠啦。咁而家賣緊嘅，主要剩低有尾貨嘅就40棟同埋39，前面嗰兩棟。咁大家睇下從嗰邊咧望到呢邊，佢嘅樓距係非常遠嘅，超過150米。咁小區嘅一個物業管理處咧就喺呢個位嘅，咁物管費都係比較平啲嘅，就2.5蚊1平方每個月。咁計到總嘅管理費，好似你買呢度嘅細積81平咧，就大概係86蚊嘅一個每個月嘅管理費。咁呢度咧係小區嘅主出入口。你可以睇到咧，佢嗰啲車係可以入嚟嘅，因為佢係半人車分流咁樣啦。要照顧到中間嘅別墅，需要俾佢哋啲車入去。咁我哋而家買嘅住宅嗰個板塊嘅話，去到嗰區咧，啲車就入唔到去。嗰區咧就叫做春熙園嘅園林咧，用到好多唔同嘅樹種特別係呢一啲叫做細葉欖仁嘅。你喺西區嘅華潤嗰個盤咧，就會見到好多呢種樹植嘅，會顯得成個盤更加有個性。咁喺我前面呢一棟咧就40棟，隔離咧就39棟。咁好似而家39棟咧特價嘅情況下，一平方8100幾。你可以買到石岐呢個板塊，擁有好成熟配套嘅一個單位，而且咁遠嘅樓近距。而家就帶大家上佢哋嘅高層睇下景觀究竟做到如何。好，而家我哋嚟到26樓，帶大家睇下高層嘅一個景觀。一層咧就4個單位2部 lift
咁而家26樓呢一層咧，成層都係未賣出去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引你去揀，引你睇。而家我哋企嘅呢個位咧，前面就兩戶，係分別係03同埋04呢兩戶。咁04咧就係細面積嘅81平方嘅兩房，03嗰邊咧就係一個103平方嘅三房。我哋先睇下細嘅呢一套嚇。咁呢一套咧，而家都係成個小區即係賣緊嘅價錢最低嘅，有套特價4樓，咁就做到一口價係66.6萬。咁66.6萬咧，你就可以買到石岐呢一個成熟片區咁樣嘅一套兩房單位，係無坯嘅。咁大家睇下間隔先。往呢邊咧就係餐廳同埋廚房。咁其實咧佢81平其實做到呢個使用率咧係 OK 嘅，我覺得因為佢呢一套細則有個好處就係佢贈送嘅面積會比較多，好似呢個生活陽台咁樣。你喺其他小區嗰啲80平方、70幾平咧係冇咁大嘅生活陽台嘅。呢度擺部大啲嘅洗衣機係一啲問題都冇嘅。咁同時現樓最大好處咧就係現成嘅景觀唔會有改變嘅。所以我個人都係比較中意呢套細則。呢度陽台嘅位置係一個南向嘅方位。咁咧佢分咗兩個部分，好似呢邊咧就係正常我哋一個露台嘅位置啦。但係喺呢邊咧係做出嚟少少嘅。咁呢個位咧佢都係偷咗面積俾你。咁會好似我哋之前睇西區嘅中旅翠紅咁樣，呢個位可以間成一個玻璃房做一間書房或者係麻雀房啦，睇你自己嘅一個需要去改造。陽台望出去嘅景觀就非常開揚啦，因為呢一期咧我哋講緊樓間距係有180米嘅，呢個係我哋成個樓盤最大賣點。同時因為中間咁大個片區都係別墅啦，所以我哋小區嘅一個密度都比較低嘅，住嘅戶數唔會太多。咁往呢邊咧可以睇到華僑城嘅濕地公園啦，仲有一塊有待開發嘅地塊。咁6樓咧隔離就係美林春天嘅1、2期，落去係大順時尚家園啦。咁呢邊係奇港小區一啲比較舊嘅樓。咁前面咧望遠少少有個香山會所。呢度其實有個好大嘅海鮮批發市場，同時佢都係翠丁菜市場嚟嘅，所以住喺呢度咧有中意去街市買餸嘅話係非常方便嘅。呢個距離你行過去係冇問題嘅。如果覺得辛苦啲就買架電街揸過去5分鐘都唔到就已經到嗰度嘅。所以大家睇下呢度咧，基本上好多大小區坐落喺度嘅，同埋經過呢成10年嘅發展，而家入住率都好高嘅，生活配套你就唔使擔心噶啦，都非常完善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66.6萬即係買到咁好嘅地段咧，係非常適合我哋一啲香港客戶有退休需求嘅。想咁過嚟呢度咧係比較方便啲。呢度2間房啦，呢間係大啲嘅主人房，咁中間咧係洗手間。同埋呢間咧當時都有一部分嘅陽台佈建，所以81平咧佢真係偷咗好多面積俾你嘅。咁我哋而家睇下隔離嘅嗰套103平，景觀方面都係一樣嘅。咁入到嚟咧都係一個南向嘅方位啦。餐廳嘅開間會比客廳稍微窄少少，大概窄10公分左右。103平方嘅。前面陽台嘅景觀就冇咩區別嘅，即係嗰間玻璃房咧，2+1個位置。呢間房佢係會喺右手邊嘅，頭先我哋嗰間喺左手邊，都係好開揚嘅，冇咩遮擋。咁佢呢間103平咧，佢就係做到3個房間、2個洗手間嘅，其中有一個係套房，係啦，大家睇一睇間隔。比較傳統嘅一個實用率啦。入邊咧係主人房，同時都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個窗係開得好大嘅。咁好似呢一套單位咧，而家高樓層嘅大概就9000幾一平方。如果係低樓層嘅，同樣都會有啲8000幾嘅一個特價房，叫做一口價嘅。而家我哋去睇下大面積嘅啦。
130平嘅。我哋睇佢嗰間最大嘅，其實好似呢啲大積咧，你話貴係唔貴嘅。因為石岐買到130平嘅呢個戶型，大概佢總價都係83萬左右。大家入嚟睇下。不過咧，我唔中意佢嘅一個地方，就好似呢個位啦。大家可以行過嚟啲，前面有個工地啊。咁佢都係屬於美林春天同一個發展商嘅地盤。未來咧都會有幾棟樓會起出嚟嘅。咁可能對你嘅視野咧就有少少遮擋。咁如果你買高層嘅，前面咧係會有一條新務鐵路嘅。而家嗰啲地基已經係起好㗎啦。所以我覺得就算前面有樓起出嚟咧，都可能遮唔晒嗰啲噪音。大家睇下佢呢度咧就廚房、餐廳、生活陽台，比較經典嘅戶型啦。睇我片嘅呢個頻道嘅觀眾，基本上都係港澳人、港澳人士。如果你真係唔係一家人搬過嚟咧，你就唔使去到咁大嘅。呢度83平，佢係做到3+1房。入門口嗰個位咧，我哋呢邊咧就叫做入戶花園嘅，其實都係可以做一間房嘅，所以佢相當於有4間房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一套4樓嘅特價房。咁4樓個高度咧就係夢內園嘅，都比較舒服。睇下究竟係點樣先。OK， 而家我哋就嚟到4樓，咁睇下呢一套404號房。其實呢套咧都係有個客想要睇。咁我哋就特登今日過嚟借咗鎖匙。咁俾個客都去做個參考啦。如果大家有咩想睇嘅盤咧，真係可以 call 下我。我哋拍埋片俾你睇到。咁入到嚟感覺就好好嘅。雖然話佢係特價房4樓，咁4樓雖然都係樓層啦，但係大家見到你而家毛坯採光依然都係 very good 嘅。咁出嚟睇到啦，前面別墅我哋嘅高度啱好同別墅咧係同佢嘅頂樓持平嘅，咁樣咧都唔會話睇住別墅嘅頭頂。睇頭頂咧可能就冇咁靚。咁因為樓距足夠遠啦，所以佢呢度南向嘅話，如果天氣好啲嘅，咁係會有啲太陽光曬入嚟嘅。呢度大家睇下，我哋個高度咧就比嗰啲樹植嘅高度高啲，咁樣就望住成個小區鬱鬱葱葱咁樣，比較舒服嘅。而且呢個小區因為佢嘅容積率低啦，中間有咁多別墅，所以冇咁多戶住嘅。咁因此咧，佢入到嚟就感覺係好安靜咁樣嘅。咁就俾個客睇下4樓而家嘅採光啦。今日其實係一個陰雨天嘅，我覺得冇問題啊。呢個採光66萬啫喎，係啦，而且都係可以正常做翻0.15嘅一個首期款嘅，剩低都可以月供嘅。呢度仲有間房採光。66萬嘅0.15就99000啦，99000嘅首期你就可以買呢套單位啦。然後至於嗰啲裝修嘅個部分我哋81平，其實你如果係唔需要話太高質素嘅裝修，普通嘅大家見到嗰啲發展商嘅交樓標準，大概咧就係1200蚊一平方嘅。咁你81平方嘅話，你計到呢間屋成個裝修落嚟就係97200啦。咁呢個係硬裝嘅部分加幾萬蚊家私電器。咁如果你要求高啲嘅，你可以盡量再加多啲預算。就算你加到20萬，咁呢一套單位咧，全部整落嚟都係喺80萬呢個，唔會超過80萬啦呢個門檻嘅。所以係非常有性價比嘅。大家有興趣嘅，可以約我上面嗰個電話，我哋一齊過嚟實地考察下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